啦，大家好啦！我哋今日咧就要去睇 NBA 啊！我哋唔係去美國睇 NBA， 係去紅館睇 NBA 啊！咁我哋依家 let's go。係喎，唔記得講我點解會無端端去睇。其實因為咧我前幾日我阿哥本身佢係諗住去睇嘅，點知佢仲有多張飛喎，之後但係我同佢個位係唔同啦，佢又冇 friend 要，之後就唯有我去啦。不過好似都係好山頂位嘅位置咯。同埋點解呢個地鐵站咧咁鬼少人嘅？真係好少人，好似成個場都係得我10幾條友，都冇乜人。哦，超多人啊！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要入去啦 ，Go！哦，原來第一場咧係南華打甲一明星啊！黐線㗎！我終於完咗香港對南華嗰場，我哋終於可以睇 NBA 啦！跟住去翻件 USA 嘅衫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，快啲翻埋去位度，繼續睇啦！翻到屋企啦，啱啱臨走嗰時唔記得錄埋個 ending， 所以等到依家翻到屋企先錄埋佢。我覺得頭一場咧係好無聊嘅，我覺得有啲悶嘅，因為佢夾埋 TVB 嗰啲人啦，仲要加上有每隊都要加一個女仔啦，打得又唔夠刺激，我覺得有啲悶嘅。之後去到打 NBA 打中國嗰陣時咧，頭一兩節係好睇嘅，大家都有霸攬啊，係咁 alley hoop 啊，我覺得係好好睇嘅。但係去到第三、第四節有啲悶咯，同埋第四節最搞笑咧就係每隊要派出一個隊員嚟同對方交換啦，我覺得係好搞笑嘅兩節。之後總結嚟講，呢兩場都 OK 嘅，都可以嘅，但係我覺得個價錢有啲貴咯，睇呢兩場波，係咯。咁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要記得 like 咗呢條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我哋之後會陸續咁出片㗎，最緊要就係 follow 埋我 Instagram，喺下邊 info box 度有㗎，大家要記得 follow 啊！好啦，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